嗱，我哋而家繼續上一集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度搞緊佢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有個洗衣粉水加落去，慢慢加一啲啲咁樣加落去，佢就會成型。我個人咧都係比較推薦洗衣粉水，因為洗衣粉水溶解性比較強，但係你一定要把佢哋全部溶解再咩？唔係嘅話咧，佢哋就會變成一嚿不可用唔可以一個理解嘅啦，已經係。如果你唔用，跟住咧你要放多幾日，佢會變腍嘅。但係你放多幾日咧，佢就會。你睇到而家呢個狀況，有啲流湯，唔流湯先叫恐怖，流湯還好啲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如果你一唔流湯，就代表你個泥已經徹底廢咗，因為硬咗。佢呢個狀態好似水，我知道。跟住咧到後期我會再教你哋點樣整啦。如果我建議你哋唔好用洗衣粉水，洗衣粉佢容易佢冇咁容易溶解。我建議你哋用嗰啲一次性嗰啲一嚿嗰啲點樣描述好咧？然後我哋而家要擺個泥裝翻入去，但係如果你喺裏面攪拌咧，當然唔會污糟，但係咧就會難搞啲，因為咧佢到後期咧會好似嗰啲酵母咁樣發脹，所以咧你攞出嚟咧可以好控制嗰啲量。但係要記得黐實晒。好啦，拜拜啦，咁就我慢慢裝翻入去咯。